爸係5幾年落嚟就揾唔到嘢做，咁就自己開咗一間餅鋪啊。之前都唔係開餅鋪嘅，只不過係自己喺家庭識做啲嘢賣，拎出去啲咖啡檔賣啊咁樣咯。最有代表性就係我哋成日冇餅賣，因為成日做唔切啲餅咯。其實老師傅做嗰個蛋黃杏仁餅係最難做嘅，最代表我哋嘅。當其時都好多人識做嘅，因為佢哋始終都係老師傅做開嘅。而家就冇乜啦。最長工作時間啊，係我最冇人嗰陣時，即係得我同個老師傅2個人做。嗰陣時咧係新年啦，咁佢哋個個都放晒假，咁我就年初3，我哋同佢朝頭早8點零鐘做到夜晚12點幾，但係好耐之前咯。嗰時都未有勞工嘅，嗰時未請到勞工嘅。得2個師傅啦，咁樣翻咗去，咁樣得我哋同呢個老師傅一齊做嘅，都好辛苦嘅，做咗幾日頂唔順嘅，因為等到靜，即係冇咁多客嗰時先至早啲收工咯，咁樣。我曾經出過去呢個賭場做過18年㗎啦，跟住我爸爸話唔做。佢就話退休啦，叫我翻嚟幫佢手，咁我就翻嚟接手咯。我係2008年翻嚟幫佢手嘅。我接管咗就俾佢哋員工自由多好多咯。我哋又會1年都會請佢哋去旅行1次嘅，咁佢哋就會好開心。因為我喺賭場做嗰時，嗰個師傅教過我一樣嘢，員工係你嘅資產嚟嘅，同埋咧你對員工好啲，佢係幫你揾到錢多。最緊要就佢做得開心咯。